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娛樂會友圈，仲有啲響音，係有小尊，有阿嘉樂，係 Timmy 同埋 Jimmy，係話呢單 case 慢慢傾咯，可以喂，如果喺我哋度發生，係咯哇就飽啦，飽啦真係飽啦。喂，究竟搞乜嘢啊？嗱，近日啦，網上咧就有條片啊嚇，就內地咧有一間酒吧啊，就有位外籍嘅男子咧就飲醉酒，咁就喺廁所度強吻清潔姨姨啊嚇，咁清潔姨姨咧俾人錫咗一啖之後咧，即刻推開佢，但係咧佢個表情咧就有人話咯喎，誒姨姨望落好似唔蝕底咁樣，好開心喎咁樣啦，想問下兩位，即係如果呢啲事發生喺你哋身上會點樣咧？俾人錫定錫人啊？係咯都，得啫。喂，我就覺得件事咧就係咪有預謀嘅咧？拍片影相嘅，係即喂，如果係嗰段片會唔會係真係好實在影住佢先？8秒喎，諗下8秒其實係好短嘅時間，攞得手機上嚟嘅時候咧，都已經越吻完㗎啦，唔係係，我諗其實佢應該有啲事前動作冇影到，咁去到佢揞手機嗰一下咧就咁啱啱影到，係啦即，係可能有啲拉扯啊、推撞先嘅，冇錯。就即係唔係有預謀，因為如果你係有預謀咁做咧，係其實就唔係太好啦，因為咧唔好搏流量去做一啲犯法嘅嘢，係係啦。首先，究竟嗰個係男廁定女廁？究竟係咪廁所？嗱，因為嗰段片似係廁所嚟啦，嗯，係咪先？係。咁如果姐姐喺廁所嘅時候，通常啊，我係講通常門口都會動個牌入係去嘅，禁止進入係係啦，啦，即係清潔緊啊嘛。係咁但係呢個情況究竟點解會咁樣發生到咧？當然啦，如果佢飲醉酒，你鬼得你啊！係啊，冇係咯，如錯，果喺酒吧有個牌，其實你都唔會理佢㗎啦，因為你急㗎嘛，一定話佢醉啊嘛，佢係咯，醉啊嘛，更加唔理。係通常啲姐姐都唔會理你嘅，繼續喺度清潔。呢啲情況梗係咪龍天明啦？係嘛？佢真係比較有經驗啊！有經驗真係喂，嗱，因為我咧真係唔係太飲酒，係好少因為出現嗱，點解我唔飲酒？我唔係扮怪，因為我一飲得多咧，嗱，洪天明都講過，咁你都見過啦。我一飲醉酒咧，砰，係我就逛咗喺度㗎啦係啊，同我一樣，女仔嘅女仔我，就逛咗喺度㗎啦。係我係要人抬我走嘅，係所以咧，你啲人話咩飲醉酒飲酒睇性情，係啦，酒品唔好啊，鬧事嗰啲咧，完全唔會發生喺我身上，因為我飲完酒之後，我根本就會係我老豆都係咁嘅，係嘛，係咪？我阿爸係咁嘅。我好啊，呢啲好酒品咯，係啊，咁所以點解誒嘉樂你扮嘢啦，唔飲酒，我唔想人照顧我，係係啊，咁啊你咧，你個酒品又點我同你樣？一樣咯，係嘛？我同你一樣咯，係自然地瞓低，係自然地瞓低，但係瞓一陣間我就醒㗎啦。哦但係我唔好俾我醒喎，我一醒之後好飲得㗎咯喎，即係係啊，哦，有啲人係咁樣嘅喎，係咪？即係原本唔飲，當你一飲完之後，撻着咗之後咧，係咁追酒飲嘅。係啊係啊，我哋就我唔會追，即係只不過你飲幾多飲我唔醉嘅到時。 OK，你不過回到嗰下氣嘅時候咧，話俾你聽，真係幾叻嘅真係，咁都唔奇。係唔奇，你話晒都又要做酒樓啊，係啊又有做一啦啦嘅咩？梗係好多時都要飲噶嘛，係。係咪？我哋明星隊都成日要飲啦，食啦係咪先？即係有陣時做完嘢，嗰啲招辦方都要過嚟敬酒嘅話，我哋都要頂嘅啦，好多時係咁啊係，咁啊係咪先？咁啊，但係少飲就為咯，傑妙啦嚇。係啦咁兩位後生咧，你哋會唔會有呢啲即係遇過啲飲醉酒嘅事件，或者係發生喺身邊咁樣咧？我唔係幾飲酒嘅，一嚟唔中意啦，二嚟最多都係咪一兩啖嘅。我自己觀察或者我自己身上面所得咧，通常會做得一啲比較放飛自我少少嘅行為咧，佢都唔係完全醉晒嘅，佢係有少少意識佢有喺度。經驗啊，啲借酒行兇係咪？係啦，我覺得佢有少少意識喺度。如果佢真係失去意識嘅話，佢唔會喐到㗎啦。係即係唔會攬嗰個阿姨啦，會攬個阿伯啦，係咪先？即係都分到雌雄嘅呢樣嘢真係。我自己分析啫。唔係都會嘅，有會嘅啲真係有啲咧嗱，所以有時我成日覺得話斷片係係咪可以斷到完全冇晒反應？係因為我真係唔知，因為我一斷就真你係直接斷會嘅嘅，飲兩啖。會嘅，會嘅，會係嘅，我話俾你聽會嘅，係嘛？真係會嘅，即係可能你冇咗嗰15分鐘或者半個鐘頭嘅嘢有嘅係，真係真係有嘅。有嘅。我就真係嘭咁樣，係我都忽我就暈咗咁樣嘅。係你問我中間發生咩嘢？係咪唔知㗎飲酒知嘅。辛苦係嘭咁咯。真係唔係好好係啦飲，我唔知點解飲極都要飲咧。啲人又辛苦，即係你起身又攰又暈，係咪先唔好嘅喎？有啲人話唔係喎，飲靚酒話唔會喎，我覺得未必一定會係咁嘅喎。嗱，我就會咁講啦，靚酒俾我飲咪仲嘥。係咯，我都唔識分，係啦，係都唔識分即。係成日都係啊！食飯嗰陣，哇！呢支酒唔知幾多年幾係靚，成個樽都唔知幾係千蚊過萬蚊，哇！係係唔靚。我試下，其實俾我飲都係嘥嘅。係咯，我你睇下我哋個都唔識分，景，嚇你睇下我哋個係啦景。係啦，嘥咗。你俾我飲都係嘥嘅，即係係既然我嘥，不如你去享受啦。係啦，你俾罐汽水，我會仲覺得開心係，啦，冇錯。係嘛？咁啊，Jimmy 咧，
你後生仔有冇借酒？飲啦，佢成日借酒嚇日本點會唔飲酒啊？我就飲嘅，我都會 keep 住個意識嘅，所以我一定係記得自己做咩嘅。咁我都冇做過一啲好 keep 住個意識去揾念物，你明唔明啊？唔醉得㗎，真係。咦諗得嘅。 ？Kimmy 講嘅係咪就係呢種啊？佢呢啲誒算吧啦。但係有一次咧，我哋以前同啲舊同事食飯，咁打邊爐啦。係。咁咧有一次我哋臨完啦，埋單俾錢啦，大家都飲咗好多啦。咁咧有個同事就遞咗即係500蚊出嚟，係啊錢啊嘛，跟住然之後就咗我張500蚊度。啊，咁要跟住然之後大家就你眼望眼，應該邊個去攞啊？係。咁跟住咧佢就放低咗張500蚊，跟住就冧咗啦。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攞2樣嘢啦。第一樣嘢就要攞張500蚊，第二樣嘢就要攞佢上的士。係。咁咧，我係負責攞佢本人嘅，係。因為我唔想攞500蚊，我費事俾人即係搞到即係咁500蚊攞喺個邊度度洗一洗佢先啦。係啦，咁最後咧就問人攞塊布抹一抹，跟住就俾咗啦。係。咁我就扶咗佢上的士，跟住佢又咁啱講到自己住邊，咁我就走咗啦。即係未醉晒咯，嗰陣時。係啊，佢就係冧咗咯。冧一陣間冧，突然間啊！咁就有啲人咁講啦，譬如話一啲嘅 party 啦，唔好即係食飯開心飲酒咁有啲人啦，有啲 party 就話啦，喂要嗨嗨地先得㗎喎，你太清醒咧唔好玩。我成日聽人同我講，喂你太清醒唔好玩喎，係咪真係咁咧？唔覺喎，我又有啲人會 natural high 到噶嘛，大家都識一個㗎。同埋呢條片，你做邊個 Hello，同埋呢條片咧，嗰個阿姨嘅反應係點啊？最尾係佢係個樣有少少開心嘅，話，係啦而係九鳳金路係咪啊？網民都話即係其實阿姨冇蝕底咯，冇蝕底，即係都係唔係嗰啲嘈交收場嘅，即係。如果阿姨真係唔中意，兜除窩咗落去啦。其實呢啲嘢我飲咗地方成日都見到嘅。係報咗警啦，如果係咁樣係咁不過呢啲情況都真係唔好，因為有時就係話你工作緊咁啱個姨姨，喂頂得住 enjoy 啫喎，enjoy 咗唔 enjoy 就我睇相嗰條友都唔細粒㗎喎，好大隻㗎。係咯，阿姨俾你咁渣渣，係搞掂喎真係會係嘛？啊，所以呢個唔覺意姨送你翻屋企嘅話，你就出事啦！話俾你聽，真係。咁講到我哋嗰陣時咧，嗱90年代咧，娛樂圈係好豐盛，好中意飲酒。係咪一收工，無論係唱片業啊、電視業啊、電影業咧，必定佢去宵夜。係啦，必定去 book 場 book 地方宵夜啦、飲酒啦、卡拉 OK。你有冇試過要抬人上車？不斷抬啦，唔好話抬啦，揸人哋架車翻人哋屋企，跟住唔知自己點樣翻到屋企。洪天明，點明洪天明洪天明例子一，係佢之一。跟住咧有位前輩你實識，係佢真係好多呢啲例子嘅。哦，喂冇錯啦，喂必定佢去親飲嘅地方咧，要幫佢 book 定架行李車。係做咩啊？行李車？行李車高咩咧？佢好多行李咩？唔係啊，係用行李車係由佢飲醉嘅地方係拖佢搭 lift 落樓下係，再送佢上車，係或者直頭唔好翻屋企啦，送佢去酒店冇掉低佢。錯，我都試過係一嚟到見到佢，喂，咁啱啊，就掉條車匙過嚟啦。即係今晚佢盡興啦，你要負責車佢揸住架車佢翻屋企啦。我試過一次真係瀨嘢，佢嗰陣時咧揸住架跑車兩座位，佢飲醉酒。黃色嗰架，係你要記得。我車過係啊。係啦，飲醉酒。係咁嗰陣時咧，佢有司機幫佢嘅。係你知邊個啦？司機知邊個係？好啦，佢飲醉酒，咁我哋幾條友咧就負責。你冇揾台咧喺尖沙咀，喺尖沙咀喺斜路度。係。咁佢嘅司機哥哥咧，亦都係我哋啲 friend 嚟嘅，係。揸住架車過嚟啦。好，諗辦法抬佢上車。但係抬唔到，因為嗰架係跑車。呢個跑車2隻門，係塞佢落去。係。仲要一個飲醉酒軟地地嘅咧，喺好難塞嘅，係啦，好難塞。好醉嘅，係好醉嘅，好醉嘅，即係佢圓啊嘛。係啊，圓得唔到，後邊又塞唔到喎，前邊咧近到盡又擺唔到入冇嘢去喎。揸手，係跟住隻門又開得唔大係，哇！唔知你有冇發覺？因為我哋4條友係咁樣入係唔得，咁樣入喂又唔得，所以只係要開晒2道門，打橫嗰陣之後咪先，係啦先慢慢擰。係啦，打橫，係跟住嗰邊就有人接住佢個頭，係跟住再移直咁樣落去扭到咧好辛苦。
好彩係嗰陣時都仲係狗仔啲年代，係冇乜人影到相，係因為真係笑爆，係真係笑爆抬去嗰個跑車度。係即係依家冇啦，而家冇啦而家冇呢啲嘢。咁所以其實真係嘅，如果知道自己酒量唔好，或者知道自己飲完酒之後咧會發癲咧係嘅人咧，留意一係佢就好似我哋前輩咁係講定聲。係嗰聲，我去晒，我一定去嘅，去盡㗎啦。我哋去㗎，係我今日唔揸車，係車時交俾你，係或者係你送我翻屋企，係一定要送我翻屋企為止。係咁 OK。 OK，但係如果冇人照顧你咧，真係冇，冇搏啊，真係冇。真係冇。尤其是女仔，真係呢樣嘢。係係，雖然我哋嗰陣時圈入邊啲女仔好飲得嘅，好多好飲得嘅，我都抬過一啲咧，係咪啊？自以為好飲得嗰啲嘅。我都俾人抬嗰。啲自以為好飲得嗰啲，唔會事先俾得條車匙你就，我呢條命叫一將功成萬骨枯，我呢條命叫做一將功成萬骨枯。唔係即係唔會咁樣噶嘛。我自己都本身試過咧，係俾人喺個街度抬過，就係同一班女同事去蘭桂坊，唔好諗啦，嗰啲七魔女嗰扎，哇！嗰扎真係魔女嚟嘅。魔女嚟嘅。卒之咧，我係俾嗰七魔女咧，好似碌杉咁抬住，砰撞到啲電單車度，砰撞到啲電單車度，抬上我架車度，車咗我翻屋企，明唔明？仲要但係最慘係咩咧？佢撳咗時鐘飛，你明唔明？撳咗時鐘飛，拍翻落我位度，救命！真係呢樣嘢。喂，不過啊，大家自己揾翻邊七魔女啦。係啦啊冇錯啦七魔女我唔講啦哋即係娛樂圈嘅七魔女，依家佢都叫七魔女嘅。係啊，但係我覺得呢七魔女係好有義氣，係有義氣同，埋係我當佢仔嚟嘅係啊。即係成班。所以佢唔會掉低我㗎嘛，我諗晒佢都唔掉低我嘅係喎。好有嘢好玩好有嘢嘅啲七魔女咁啊，係啦，大家飲酒記住啦，即係開心還開心，唔好影響到其他人啦，同埋最緊要即係量力而為啦。都係記住啦，留言講下會遇到啲咁嘅情況啦，即係我哋身邊講下講下都講好多個啦，係好多個係係啦，或者係遇到啲咩情況，或者遇到啲飲醉酒嘅人，但係你又唔狠心掉低佢，可以點做咧？留言咁啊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、點讚同埋做會員啦〜